後，已於校際音樂節連奪二胡、高胡同板胡深造組3項冠軍，獲推薦參加英國寧國嶺國際音樂賽獲得民族音樂組總冠軍。其後亦曾赴三藩市參加美國公開音樂賽，奪得全場總冠軍。朱雲 PC3 畢業於英國倫敦大學國王學院，主修西方音樂學同埋作曲，及後獲全額獎學金入讀英國皇家音樂學院，修讀電影音樂同埋音樂製作，取得碩士學位。畢業後曾獲邀請為國家主席習近平伉儷同英國威廉王子伉儷表演二胡，翌年再受威廉王子邀請為佢嘅私人宴會演奏二胡。朱雲 PC3 係宣道會台山陳元喜小學嘅傑出校友，我哋所有師生都為佢感到驕傲。現在恭請朱雲 PC3 為我哋致訓詞。大家好，各位校長、校監、校董同埋牧師，你哋好。亦都各位老師、家長同埋師弟師妹，你哋好。咁我好開心今日翻到嚟台山宣道會台山傳喜小學，去同你哋分享下我嘅少少嘅生命。我其實一入到嚟，我好感恩嘅，見到大家今日原來畢業啦。但係我第一個反應就係話，原來你哋都咁高，有啲人仲高過我添。係啦，多謝各位家長，識得好好。咁我其實一開始我小學畢業嗰陣時，我自己都唔知我會入到中學係會做啲乜嘢，甚至係咪用一個音樂嘅 life， 即係我嗰陣時可能小六，我頭先講過贏咗呢個冠軍嗰個月冠軍。但係其實我自己嘅心裏邊，我都唔係好知道自己如果入咗中學，究竟嘅生活係會係點樣嘅咧？出到嚟社會，咩叫做工作，咩叫賺錢，完全係毫無概念。跟住入咗中學之後，其實我就本住一個心，就係我好有興趣嘅一樣嘢，我就繼續去做。原來興趣呢樣嘢都幾重要下嘅喎，因為回想翻細個嗰陣時，你問我係咪一個好勤力嘅人咧？我試過拉二胡去練習二胡8個鐘、10個鐘，唔食飯唔瞓覺都係咁拉。但係我又覺得真係唔係我一個勤力嘅人嚟嘅，係因為我有興趣。即係你唔會講你係打機打8個鐘你好勤力嘅，但係你可能好有興趣打機係咪？咁我就覺得其實興趣同埋對呢個世界嘅好奇心都幾重要下。我嗰陣時我爸喺度攞份譜，一個二胡嘅譜。我嗰陣時學二胡學咗4年。佢同我講話呢份譜咧，你冇可能拉到噶啦，10級嘅要10年。我心諗我都唔知我爸攞住份譜係挫敗緊我咧，定係想點樣？但係我就攞住份譜就同佢講話，我2日同你練晒，你唔好再咁樣講嘢啦。咁我就喺度拉，自己記嗰啲功法指法如果唔識拉嘅話，就睇下點樣去嗰陣時冇 YouTube 啦，就睇下唔同嘅老師，可能話佢哋啲帶嗰啲碟睇佢哋點拉。咁最尾又真係好似模似樣地模仿到一首樂曲出嚟，就係一首叫做《陽光照耀着塔澤富月光》，一首二胡新疆風格嘅。咁我老豆睇完之後，聽完之後，佢同我講話，都唔錯唔係最好，但係叫做成首歌出到嚟啦。咁我又唔服佢咁講咯，我覺得我拉二胡嘅話，其實點樣都要拉到最好啦。咁我又繼續去練。咁練完嗰陣時，嗰一年就咁啱有個比賽，就因為我啱贏咗下晝樂節嘅二胡、高胡、白胡冠軍，有個機會就代表香港去英國參加比賽。咁我同我老豆講，我今年比賽咧，我就一定要用呢首歌去英國度。除咗 show 俾啲英國人睇，原來新疆嘅音樂係咁之外，我要 show 俾你睇，其實我都可以拉得好嘅咁樣啦。我去到英國嗰陣時，我發現唔似一個比賽喎。我以為自己係會好興奮對嗰個獎項冠軍、亞軍、季軍。其實我最興奮去到嗰度係同唔同國家嘅 musicians
唔同國家民族嘅音樂家去交流，同埋我哋其實係好 free 嘅。我去到一個更衣室裏邊去換我件叫做表演服咁樣啦。我換完之後，我又攞住個二胡喺度試下音，跟住咁啱有個 Irish 嘅一個愛爾蘭嘅手風琴手，定係 Scotland 啦 whatever， 跟住佢就喺度玩咗樂器。咁我哋即場夾咗一首 Stardust， 即係大家夾完全唔識嘅喎。我攞住樂器，佢攞住樂器，跟住其他喺度更衣緊嘅人又喺度 join in， 去用佢嘅樂器去同我哋一齊奏好呢首歌，好開心。其實呢樣嘢，我覺得大家語言未必相同，我嗰陣時英文都唔係十分好，但係大家用音樂交流嘅嗰陣時嗰種喜悅係呢世我都會記得咁樣。咁一路強調其實興趣係好重要。咁其實大家有冇諗過，其實你一刻最想做嘅嘢，當然係畢業啦嚇。咁除咗畢業之外，其實你真真正正喺個世界上咁多嘢玩，咁多嘢去拉奏樂器又好，電影啊，或者係運動又好，你想做啲乜呢？第二個問題就諗下，其實自己可唔可以做呢？身邊一定又會有好多人會俾好多唔同嘅意見你，我點樣去選擇呢？我中學畢業嗰陣時都係咁樣噶。我中學畢業嗰陣時咧，我啱啱同女律師公會寫一首佢哋嘅會歌，唔好聽翻，總之係一個會歌啦。咁個會歌作完之後咧，我身邊有一大紮嘅律師朋友喺度。咁我覺得中學畢業即係好似小學畢業一樣，我覺得係好大件事啦。呢個我人生裏邊最大件事，我要報大學噶咯喎。咁我報大學嗰陣時，我報邊科咧？咁身邊好多律師朋友嘅我就同我講話。讀律師啦，喺香港讀律師係幾好㗎咁樣啦。咁亦都有好多現實嘅問題，咁啊同我去建議讀律師啦，就唔好讀音樂啦。咁我就喺度諗，咁其實律師我幾有興趣嘅喎。我 actually 去咗一啲律師行度做咗1-2個月嘅實習生啦。咁跟住個大狀上去開，我唔係坐喺觀眾席嘅喎。咁當然唔係犯人欄啦，我係真係坐喺隔離，好似電視咁，我遞翻到俾佢，好型嗰個啦。咁我覺得好新奇，因為其實我發現做律師行係會將一件事有唔同嘅角度可以去睇嘅喎。咁呢樣嘢都影響咗我生命好多，就係話同一件事啱同埋錯都好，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角度啊，唔同嘅詮釋可以去諗嘅喎。咁但係我最尾都係問自己一句，就話如果我人生往後有幾多年嘅命，我有2沓紙喺我前面，一沓紙咧係寫滿晒法律條文唔同嘅 case， 另一沓紙咧就寫滿晒音符。咁我會選擇邊一沓紙咧？咁幾廿年之後，我只係會對住部 iPad 啦，唔係沓紙啦。咁但係我最尾嗰陣時係對住音符嗰沓紙，係好有感受。我入咗學㗎啦，其實我封律師嗰封即係嗰個入學信，我讀法律學院嘅入學信入咗學，我撕咗佢，我去咗英國度讀音樂，我好中意音樂。我喺英國度讀咗3年大學，2年碩士，同埋喺英國度做咗2年嘢，先返香港。喺嗰段時間嚟講，其實喺 London 啦，我喺 London 度讀書。佢俾到我個感覺就係好多唔同嘅機會啊！原來機會喺我哋人生係好重要，因為你都唔會知道機會係幾時嚟。但係我知道一樣嘢就係話，我可以 control 到嘅嘢，我就可以 control。我可以 control 啲咩咧？啲機會嚟嗰陣時，我點樣盡力做好佢，同埋我點樣去裝備自己。當啲機會嚟嗰陣時，我就可以好順利咁去完成賦予俾我嘅嘢。而我知道其實機會係上帝俾嘅。上帝俾咗我好多好多唔同嘅際遇啦、機遇，或者甚至我表現原來我會見到習主席同埋 Prince William 平時電視機見嘅啫嘛，原來我可以係同佢握手去同佢傾偈喎。我記得嗰陣時係國事訪問習主席去英國國事訪問，咁我以為我係好似而家咁樣喺個台度拉二胡啦，咁喺台下睇住原來唔係嘅喎，係有個嘢去揭幕，佢哋要揭幕將個嘢開幕儀式。我就喺個揭幕隔離去拉二胡，咁拉完二胡之後咧，佢哋就過嚟同我喺度傾偈。咁
當然習主席係非常之官方同佢講啊，你啊你要將義烏弘揚出去，將我哋中華文化點㗎嘛。咁我就係是的做事。咁到 Prince William 走埋嚟，咁佢同我講 ：Oh my God，this is Are these 2 strings？ 佢話講喂，係咪2條線嘅咋？仲有好多英國口音嘅，Are these 2 strings 嗰啲。咁但係我就好感動我嗰刻，佢問我係咪2條線嘅啫喎，我點解唔感動？因為我覺得我將義烏呢樣嘢帶咗去一個未來嘅英國國軍，令佢知道啊，原來義烏係有2條線。佢可能本身唔知，係我令佢知道，大家記住。咁我覺得好光榮嘅一件事。咁我喺度拉咗2首歌俾佢哋聽。嗰一日完咗之後，我好唔開心，因為冇影相。我又祈禱啦，阿神啊，俾我一世裏邊見佢哋任何一個人多一次，一定要捉住其中一個去影相。啊，點知真係第2年嘅暑假嗰陣時，我收到一封 email 係 from 呢個白金漢宮 Buckingham Palace。咁我心諗一定係垃圾郵件咯，因為你突然間收到 Buckingham Palace 嘅一封郵件，咁我唔會覺得係真。咁但係我 click 咗入去，咁就係回覆咗佢哋，咁原來真係真。咁我就去咗第2次去見阿 Prince William 有私人嘅宴會。咁表演完之後，我即刻當然捉住佢影相啦，影一張相啦。咁但係我就同佢講，佢同我講先嘅，佢就問我，佢話佢哋成個 Royal Family 其實都好記住咗我拉嗰個義烏，同埋覺得原來2條線係可以有咁多花樣走出嚟。咁所以今次佢邀請我翻嚟，都係好想聽翻我嘅拉嘅義烏。咁我好感動啦。咁我同佢講話，即係多謝佢嘅機會。咁我翻到香港之後，其實我都冇諗過入電影配樂呢行，我都係覺得繼續拉義烏落去，其實我已經好開心，因為表演對我嚟講喺個台上面，好似時間凝固咗，我好中意嗰種感覺。我拉義烏完全一啲都唔緊張，哪怕係幾萬觀眾啊，我嗰陣時去張敬軒嘅演唱會啊，周慧敏演唱會，我都好開心，因為我覺得喺個台上面嗰個音樂我好享受。而我最緊張係而家同你哋講緊嘢，但係我又諗下，我細個其實係我諗小學同埋中學嗰陣時，原來我有第2個對音樂嘅興趣喎。嗰陣時上映嘅電影咧，《Star Wars》、《Harry Potter》、《Jurassic Park》、哈利波特啊，《星球大戰》有個特性就係佢哋嘅電影音樂咧係好食力場，哪怕你唔係一個音樂嘅人咧。你都哼得出佢嘅旋律，即係就肯定係 Harry Potter 嘅，就唔會係其他嘅，唔會係破地獄咁樣噶嘛。咁所以我好想做到呢一樣嘢，就係我諗㗎就係話，我咁中意聽電影配樂，咁可唔可以自己做咧？咁我就睇晒全球嘅可以讀電影配樂嘅學院啦。咁有4間最出名，咁我揀咗5間學院去讀。咁我就讀咗翻嚟，我嘅第一套電影係《悟空傳》，即係彭于晏做孫悟空嗰套2017年嗰陣時，好多謝盧子健導演，就係俾咗呢個機會我去做呢套戲。咁跟住我喺香港嚟講嘅第一套戲就係《白日之下》啦，跟住就係舊年嘅《破地獄》，咁亦都好開心就贏咗金像獎。我好似而家個感覺咁，企喺個台度，我係冇諗過，我由細個睇金像獎睇到大，我冇諗過喺台上面係講得獎宣言。所以我第一句我好感動，我同上帝講話 Thank you Jesus， 我好多謝上帝俾咗一個咁嘅機會我，因為呢啲機會唔係必然，就算可能你準備得幾好，好似阿梵高咁樣，一世都係冇咁嘅機遇，可能到死咗之後，佢啲畫作先值錢。咁所以我好感恩，其實我唔係到死咗之後啲人先識我，咁我已經好感恩。第二樣感恩，我好感恩就係好多教過我嘅老師、校長，因為佢哋啟蒙我嘅。我由細個點樣學第一粒音樂，除咗我爸爸之外，喺學校學到嘅所有嘢，都係老師俾我。佢點樣去做一個人？原來呢樣嘢大咗係咁重要。點樣去做一個人？因為原來越嚟越大嗰陣時，我哋遇到嘅事情係越嚟越多。點樣分黑同埋白？呢個界線越嚟越多。點樣本住良心，自己去做一件事情？點樣去做每一件事情都做到最好？
原來呢個心係好多榜樣我學翻嚟嘅，由細細個我好多榜樣去學翻嚟，咁引致到可能某一啲嘅性格我大咗，我都會繼續去存在。咁其實我唔係好多嘢去勉勵大家乜嘢都好，我覺得我哋都未有咁嘅資格去勉勵大家。但我淨係好想分享就係話，去到某一個年紀，你哋都係人哋嘅榜樣，可能你哋都會企喺個台度同你哋嘅師弟師妹去講嘢。咁我淨係想講一句就係話，你哋做嘅所有事，憑興趣出發同埋問心無愧，咁已經足夠。去到某段時間，其實喺你哋生命裏邊係一定會跌低。我唔講美化嘅詞語，你哋一定會喺某啲時候會跌低，但係最後最緊要嘅係點樣喺跌低咗之後爬翻起身，呢個先係重要咯。唔係話你而家跌低咗好唔開心，點樣爬翻起身先係最重要。Anyway， 我希望大家係咯開心，最緊要一樣嘢同埋感恩。Wish you all luck。